今日咧就介紹3個模型，就包括東涌線模型、MLR 模型同埋南港島線模型。咁今日咧就講東涌線模型啦，係啦，因為今日咧我哋要幾條片就會拍埋一齊嘅，因為其實你哋以為係幾條片啦，但係實際上咧係全部拍埋一齊，仲有2個模型，所以我開始啦。呢嚿嘢咧就係同機場快線一樣啦，我就會攞，陣間就會攞噶啦，我會俾大家睇。咁係黑色集電弓，然後就係咁樣嘅個盒咧，後面真係好 3D 咯。好，開埋個燈，好啦，咁樣啦，好 3D 嘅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光咧，大家唔好介意，其實係個手機光，都係用 M Train 嘅。好多，我攞出嚟睇。隔離有啲聲啊，唔好介意啊，請大家唔好介意。好啦，啱啱有啲事啊，冇咩問題啦。好，唔係喎。哎呀，唔使解到，唔使啦。有位開啦，今次總算都係嗰隻橙色嘅啦，嗰隻橙色嘅，模，都係橙色，即係微影最經典嘅橙色。順便而家打開佢先，攞個腳。如果大家想知道點輕易開咧，就好簡單，插入去，然後咧就慢慢推，將個戒刀開到最盡，小心啲，推到去，然後咧對面度同你一樣嘅方法向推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好，而家開咗噶啦。可以開噶啦，咁就睇先。哇！呢個嘢都幾靚喎。攞出嚟睇啦。咁，哇幾扎手。呢個好似比我上次講嘅 CAA 好似仲要重。不過咧，其實我係未開始播嘅。如果你哋係12月31號嘅話，應該就可以睇噶啦。係啦。呢個咧就係軟膠式嘅質葉，等先。真係呢個乳膠嚟喎，真係乳膠膠嘅。之前嗰啲全部都係鐵嘅，係鐵。之前係鐵嘅，而家呢個膠喎。但呢個就屬於大㗎啦。然後咧車尾啦。車尾咧同機場快線差唔多嘅，不過就又冇咗對門啦。個球，呢個其實唔係真嘅球嚟嘅。然後都係3隻門啦。其實真實睇咧，其實都幾型嘅。有2個水壺，不過啲水壺咧其實係好似係有啲係假咁嘅，不過所以咧就冇咩問題。有一個中間個窗，不過都唔係咁穩。係唔係穩嘅？呢個唔係咁穩嘅呢個窗。我試下攞個機場快線嚟先啦。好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就拆咗出嚟攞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大家都如果你搭機場快線東涌線嘅話，應該知，因為都冇咩分別啦，都只係顏色唔同啦。不過機場快線好似靚啲，佢真樣真係好型。然後咁樣，因為呢2款車都係同樣都係前面有集電弓嘅呢2架車，一樣咁樣啦。但係呢個係乳膠嘅集電弓，呢個咧係鐵嘅集電弓。睇下我已經係咁樣，就好似同一樣嘅。呢個一樣力度係唔同嘅，乳膠呢個係膠嚟嘅，呢個鐵嚟嘅。尾啦，就好似唔同啲喎，呢個好似有
咁呢個窄啲，呢個窄啲嘅，呢個闊啲。右面其實都冇太分別嘅車身，如果隻門就唔同咯。好，我試下扣唔扣得起先，扣下先。呢個車應該差唔多款車嘅，呢個統一嚟嘅，應該係差唔多個 size 嘅。如果咧，其實咧之前其實都有一架咧叫做算啦，我就呢個就唔好意思，呢個集電桿咧成日甩，所以就拆咗佢先。一般嚟講咧，其實正確扣法咧應該係咁樣嘅。其實咁樣嘅話好似快好多。其實唔緊要，其實唔係話我拆咗架車，其實係咩嘅啫？其實可以扣翻嘅。嗰度得先啊，係咁樣嘅扣啦。其實都係一樣咧，都係留咗一個好大個空隙咯。我其實都唔明點解要咁做嘅。哇！應該集呢個嘢嗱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厚到咁嘅。咁我真係最奇怪嘅係咧，點解唔明呢個機場快線咧？應該係一個新宿嘅風琴位咯，係新宿應該嘅喎，應該係新宿嘅風琴咯。因為咧東涌線個風琴係好厚，機場快線冇嘅。有啲好啦，收翻佢先。OK， 收翻啦。好，而家裝翻佢先啊。好啦，咁樣咧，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喂，唔好意思，已經完咗啦，拜拜。